買個400包嚟啫嘛。咁如果要中到350 kilo，其實應該 suppose 我哋前期應該要買咗幾千包嚟先可以做到嘅喎。即係呢啲啦。但係喺上台嘅時候，我哋完全係冇機會講任何嘅嘢，然後佢哋就拍台走，跟住第一次拍完台走，跟住佢哋就話要再約多次見面，要認認真真係傾啦。咁佢就會係啊，都係鬧交啊，鬧我哋啊，唔俾我哋講啊，屈我哋啦。跟住然之後又係拍台走咗，之後就冇再聯絡啦。跟住就發生之後嘅事咯。即係佢出嚟，其實就唔係真係去傾啦，佢係冇誠意去對條數，亦都冇興，佢係唔諗住去找條數噶啦。只不過佢出嚟就話俾你聽，即係變相係話俾你聽呢條數我走就走硬你啦，咁嘅意思咯，係咪啊？即係明屈嘅，其實大家都心知肚明嗰條數係假噶嘛，啱唔啱？即係啦，即係佢所講嘅話，你哋點樣去偷嗰啲嘢啦，或者嗰200萬佢又冇轉俾你哋，然之後就話自己投咗落去啦。咁知嗰啲水災嗰啲，然之後影響收成啊，你哋影晒片咁，然之後就話呢啲係擺拍啦。咁其實全部嘢一系列嘅操作，其實都係目的得呢樣嘢啫，都係表明立場，佢唔會找呢條數啫。然之後俾個冠冕堂皇嘅藉口自己，點解唔去找呢條數？因為佢先至係受害者，就係咁啦。同埋將所有嘅責任就推卸晒落我哋度。總之而家間廠做唔到就係我哋嘅問題，全部都係我哋做得唔好，搞得唔好，先至搞到成件事咁樣。係啦，明白。好多謝阿姐係出嚟分享咗咁多呢啲咁嘅嘢啦。咁仲有冇一啲其他嘢可以喺度再分享埋嘅？我哋今晚可以一次過去講耐少少都得。其實去到而家呢一度嘅時候，我就係想俾大家知道發生啲乜嘢事啦。因為我哋最唔想就係再有其他人受害啦，或者再有其他新嘅投資者唔知呢件事又再抌錢落去行呢一間廠啦。咁因為我問心嘅，我真係花咗年幾兩年嘅時間，有好多心血擺咗喺呢一度。咁其實你問我自己，我係唔想呢件事係胎死腹中嘅。咁但係件事既然發展到而家咁樣嘅時候咧，我係冇得唔放低啦，已經。但係放低嘅時候，我希望就有新嘅苦主咯。明白，咁我相信呢件事最後未必會胎死腹中嘅，最緊要喺法律嗰方面可以幫到你哋攞翻間公司翻嚟先，然之後再剪去飛，然之後再重新出發點樣去搞呢件事啦。咁我睇到有好多朋友仔啦，咁佢就話，咁呢件事本身都係賣啲咁嘅毒品啊，成嗰啲，咁我喺度同大家去普及一下呢方面嘅認知啦。大麻的，而且確係有嘅醫療作用嘅。咁睇你係用喺邊一個方面，係咪啊？即係如果你係用喺醫療方面，真係幫到一啲例如癲癇症嘅病人啦，一啲情緒病嘅病人啦，一啲用嚟做止痛嘅作用啦、安眠嘅作用啦。咁喺醫學上面咧，有好多嘅地方其實都已經係利用嚟係做藥嘅。咁我哋就唔好首先係污名化咗呢件事先。咁所有嘢其實都係水能載舟，亦能覆舟。呢件事本身就係一件有意義嘅事，兼且揾到錢嘅事嚟嘅。咁我哋就千祈唔好戴住一個有色眼鏡去睇呢一件事。咁亦都阿姐講得好啱啦。唔希望再有下一個受害者啦。出嚟傾出嚟講數，咁佢就揾一個人出嚟擋數。咁你哋所謂出嚟去傾嘅時候咧，阿邵大夫你就唔俾阿姐去講嘢。咁今晚咧，阿姐喺呢度咧就可以暢所欲言嘅。咁而阿姐表達得十分之清晰，係啦，你唔俾佢講嘢冇問題。咁當時你哋去傾咧，有機會就幾個人，而家呢度咧就幾千人。成條片最尾咧應該有萬零人會睇到嘅。咁啊，邵大夫，你可唔可以去所有嘢回應一下啦？而家有埋文件啦，有埋你個名，有埋你個簽名啦。上網大家都可以 check 到呢間公司而家轉咗係邵大夫個名嘅，大家可以網上面去 check 嘅。咁既然呢間公司而家轉埋邵大夫你名啦，咁邵大夫你係咪偽造文件啊？嗰啲簽名全部壓落去，你係唔承認自己有簽過喎。咁點解間公司會喺你度嘅？咁你哋有冇語音嘅聊天記錄或者文字嘅對話記錄，係證明阿姐佢哋同意轉間公司俾你啊？你亦都有冇一啲轉帳記錄證明你俾咗錢去買呢間公司翻嚟㗎？你乜都冇嘅，但係間公司喺你度，你點拆啊？
唔好再揾咩黑勢力啦。我哋隔住一個屏幕，我係一個 keyboard man，我純粹一個鍵盤俠。係啊，我匿喺屏幕前面，你揾個幾黑嘅人出嚟都冇用嘅。我而家就要踢爆你啲咁嘅衰嘢，好冇啊？多謝晒阿姐啦，今晚呢個好詳盡嘅分享啦。即係我覺得我哋啲料唔需要話每晚好多好多，但係真係俾人睇清楚晒呢件事就非常之好啊！真係阿姐亦都係專心啲去搞好呢件事。有乜嘢問題，如果再收到對方嘅恐嚇啦、滋擾啦、一啲網絡嘅欺凌啦嗰啲，儘管開聲，我哋呢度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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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人會撐你。蒲鋒鋒一定撐。好多謝你哋啦，好似琴日都講過啦，多謝即係邵品洲同埋文進嗰邊嘅團隊啦，就係因為有你哋兩邊嘅人同埋你哋背後嘅團隊幫手，我哋先至而家係冇再受嗰啲恐嚇啊、嗰啲威脅，同埋你哋真係幫我哋好多嘢。因為之前我哋係經歷嗰啲嘢係，我唔想講太多細節，但係我哋之前經歷嗰啲係非人嘅經歷嚟嘅，即係正如文龍都有講過，我哋之前經歷嗰啲根本係電影情節會發生嘅嘢，而即係正常一般人無啦啦會遇到呢啲嘢，都真係唔知點樣去面對㗎。咁所以而家我哋相對上係一個比較安全嘅環境去同大家講到嘢，其實我自己已經好感恩有呢班人出手去幫我哋嘅。咁同埋我都啱啱都好多謝阿鋒鋒再解釋啦。其實我知道好多人對我哋呢個生意有好多誤解，會覺得你做得呢啲生意你都唔係普通人啦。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喺一開初嘅時候，我真係一個真係乜都唔識，係一個普通喺香港一個做有自己有份工做緊嘢嘅人。然之後真係當然我自己另外屋企有啲生意啦，咁但係我哋係真係正常嘅做生意嘅人，唔好話有呢啲什麼背景㗎。咁而真係嗰陣時係有啲朋友去知道我哋有呢啲人物，先至建議喂，如果你哋會唔會即係趁呢個泰國大麻除罪化，你哋會唔會試下做呢個生意啊？如果係做呢個生意嘅話，俾咗啲建議我哋。而我內心係一直都係行醫療嗰個部分，所以先會先會花咁多時間去攞齊咁多嘅牌照啦，同埋同啲藥廠係傾咗有幾個產品係其實市面上係冇嘅，其實真係可以幫到好多人去舒緩痛楚同埋舒緩焦慮嘅。咁但係嗰個產品嘅內容我唔方便透露啦。但係其實如果係真係做到嘅話，係可以幫到好多人。同時間即係呢一件事，亦都可以即係帶動翻嗰個泰國嗰個地方嗰條村嘅經濟，等嗰度嗰啲婦女係有一個就業機會嘅。所以我即係都想趁呢個機會，有機會可以同咁多人講翻嘅時候，我都想話翻俾大家知，其實成件事我呢邊係咁樣嘅，就唔係即係唔係外界或者唔係阿大夫所講點樣去做錢啊？點樣去或者係成件事係同佢個版本根本係完全唔一樣嘅。所以我都好多謝你哋兩個台係有機會俾我去講呢件事。都當然啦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唔係做開即係咩 YouTuber 嗰啲啦，咁我都盡力喺即係喺呢個大氣電波同大家